大家好，我係三巴街。如果你最近諗住買三巴，又睇緊 Samsung Q 系三巴嘅話，你好可能會發現今年多咗一條新型號嘅三巴加入咗 Q 系嘅大家庭。如果你想知道呢條 QS700F 啱唔啱你嘅話，同埋佢同其他三巴有咩唔同嘅地方呢，就千祈唔好行開啦。節目未開始之前，如果想支持我嘅頻道嘅話，好簡單，喺下面 comment、like、share， 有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。今次呢條三巴喺個名裏邊咧，喺 Q 後邊跟咗個 S 字喎。咁 S 字其實某程度上講緊 Samsung 另外一條 product line 嘅 S 系嘅三巴，用兩個英文字，我覺得已經可以形容到佢啦。Slim 啲同埋 simple 啲。咁你見到呢支三巴咧，相對其他兄弟嚟計咧，佢真係會纖薄少少嘅，咪 slim 啲咯。咁另外啲設計嘅線條都係簡單啲嘅。我個人幾中意呢條巴嘅設計。呢部機另一個特色就係佢提供咗兩個擺放嘅方案，座台模式，你知三巴可以躺平打橫咁樣放喺電視機樓下，而另外一個咧就係掛牆模式。呢個掛牆模式比較特別喎，佢成支三巴係可以豎起咁樣掛喺牆裏邊，因為你電視機好薄噶嘛，而你支三巴又係比較薄嘅。喺外觀上邊就靚仔好多啦。咁因為你要知道喺設計上咧，比普通三巴要花多啲心思，因為呢兩個形態咧，佢都要達至一致嘅聲音效果。其實喺好多好貴價嘅品牌 high end 嘅三巴至出現嘅，今次咧 Samsung 咧竟然將佢放喺中價或者入門少少嘅級數嘅機入邊。十仔就有啲唔同啦，今次 Samsung 全系列嘅十仔咧採用咗呢個設計，佢矮身少少 compact 少少，但喺咁細嘅空間裏邊咧，佢都加咗兩個 driver， 要留意佢兩個 driver 嘅 size 咧係有少少唔同嘅。高階型號 Q990F 入邊嘅 SpaceFit Pro 咧 ，Samsung 亦放咗落嚟。自家嘅自動調音功能，佢同其他品牌唔同嘅。呢個自動調音功能咧，基本上你開着咗，佢就自己會做啦。你唔需要特別去行一個調音嘅步驟，只要配合翻指定型號嘅 Samsung 電視機咧，你就可以玩埋呢個高階型號至有嘅 SpaceFit Pro， 同埋呢條三巴 QS700F 同佢大佬 Q990F 一樣，大家都係支持一個全新嘅 3D 音效解釋。由 Google 同埋 Samsung 合力研發嘅 Eclipse Audio， 咁所以你買條三巴翻嚟咧，唔單止可以令你睇戲聽到 Dolby Atmos 啦，亦為你未來作好準備。見到廠商表示呢支三巴係真實 3.1.2 嘅聲道。簡單嚟講，呢度講緊有兩層嘅聲音，第一層聲音就係前邊兩組數字 3.1。3係代表呢支實體三巴有3個向住聆聽者位置嘅喇叭單元，係愛嚟負責耳仔水平聲道嗰陣聲音嘅。點1係講緊外置嘅 subwoofer， 係負責低頻部分，咁就形成咗第一陣聲音。最後點2呢支三巴你見咗有兩個向上發聲嘅單元，通過聲音向上擴散，射咗上天花板。bounce back 反射翻落去聆聽者位置，去營造翻頭殼頂嗰陣聲音，咁咪提供咗聲音嘅高度，提供咗多一個維度，咪 3D audio 咯。如果你細心睇下三巴入邊嘅喇叭單元，佢喺唔同形態咧有唔同嘅角色嘅，一時佢會係負責耳仔水平聲道啊，喺某啲情況下佢會負責天空聲。主要係因應你嘅擺放方法，要做到呢樣嘢咧，其實呢支三巴入邊係好似我哋手機咁樣一個 gyroscope，令到支三巴知道而家係邊個擺放方法。咁究竟掛牆模式啲聲靚啲啊，定係座台模式啲聲靚啲呢？咁呢兩個模式咧，我都聽過一段時間嘅。咁我個人認為咧，基本上聲音冇乜差異嘅。咁佢設計上亦係好小心地去 cater 過呢個問題嘅。咁所以可以放心服用。咁另外，如果頭先你心水清，有兩個 driver 我冇講嘅，嗰兩個圓形嗰啲 driver 咧，我覺得應該係 woofer 負責中低音部分嘅。林峰俾人追啦，就進入彌敦道上巴士嗰一幕啦，你會聽到一個幾唔錯嘅離框效果。巴士開動嘅車聲離開咗個框之後咧，進入咗你耳邊，然後再往後有少少伸延嘅感覺聽到嘅。另外就係追入咗城寨入面嗰段啦，聽到有幾唔錯嘅臨場感，特別喺成個城寨嘅氛圍啊，好多聲 effect 你會聽到嘅，好多細微聲佢都呈現到幾好。但要留意 D 加入邊嗰個係5.1嚟嘅啫。呢一幕
嘅設計，無論喺畫面上設計或者聲效上設計，我都幾中意嘅。太空船撞落咗地球一棟樓之後咧，佢個引擎仲着緊嘅，嗱幾有趣嘅。呢一幕戲個聲效係啲聲係相對個鏡頭咁樣喐嘅，你會感受到佢個聲音嗰個移動都做得唔錯。嗱，記住呢套劇集只係得5.1嘅啫，呢部機嘅 sound mode 幾豐富。喺畫面上邊你會見到呢幾個sound mode咧，如果你揀 standard 嘅話咧，你 fit 個5.1入去咧，嗰兩個向上發聲單元咧係唔會出聲嘅，咁即係少咗人幫你做嘢啦。個 virtual surround 效果咧可能會差少少。而我個人會首先揀 surround mode 嘅 adaptive sound mode，唔係話唔好。我過去介紹其他 Samsung 3巴嗰陣時，我成日都會首選係 adaptive sound mode 嘅。咁同埋 adaptive sound mode會因應你入嚟睇嗰條片嘅性質咧，而自己作出適當嘅調節。個人覺得 adaptive sound mode 咩情況下用咧？就係當你真係加咗對後置咧，我反而會用 adaptive sound mode，因為我最初認為 adaptive sound mode 好啲。咁但係我聽咗好多次，我始終認為 surround mode 會好啲。另外你會見到 DTS Virtual X 呢個 mode 咧，我都試咗好幾次嘅，出嚟嘅效果唔係好啱我口味。我覺得佢高音嘅位置佢好似特別 highlight 咗出嚟嘅，個 virtual 效果喺某啲 scenario 咧係好似出少少，但係個差異唔係太大。而最大問題就係佢個低頻好似撳低咗嘅相對。所以我個人都係建議一係就揀 adaptive sound， 一係就揀 surround mode。咁除咗開 surround mode 之外咧，仲要開埋有個叫做 virtual 虛擬嘅功能，開咗佢之後咧，就令到你呢個虛擬嘅 surround 虛擬嘅環繞聲咧個效果會更加突出嘅。咁特別係你而家打算淨係買呢組3巴，唔打算加後置嘅朋友仔就要留意啦。嗱，呢集 Mission Impossible 直升機嗰段，佢本身嘅sound design 正，但係呢部機呈現出嚟咧都有少少令我驚喜嘅地方。第一件事臨場感啦，成個空間感，你會聽到嘅直升機喺個空間裏邊嘅移動，直升機慢慢喺下面升上嚟，去到畫面正中央再抽上咧，呢一段佢本身聲效做得好，你會感覺到嘅直升機將佢啱啱嚟到呢度再慢慢上去。當然出框後啊右啊，或者由畫面一邊去到另外一邊嘅聲音咧，全部交足功課嘅。跟住揀嚟呢出 Netflix 近期大熱電影嘅 K-pop Demon Hunter， 試下呢部機Dolby Atmos 嘅音樂表現。不過最有印象咧，反而係呢一幕，男主角等緊女主角出嚟，女主角突然間彈出嚟咧，下一刻令到男主角咧彈開咗。嗱，呢一幕點解我中意咧？就係試到聲音嘅定位啦，同埋出框效果，佢亦設計得幾誇張下嘅呢一幕。聲效設計，我係睇呢啲地方，我有冇能力將我帶入到電影畫面入邊？我就好似喺佢哋兩個之間經歷緊佢哋嘅故事。如果攞呢條3巴嚟睇碟又 O 唔 OK 咧？嗱，首先 Dolby 主流嘅音效格式咧完全支援嘅，咁當然包括 Dolby Atmos 啦。唯獨是你好多碟都可能係有條 DTS 嘅聲軌。嗱，DTS 聲軌無論我俾 DTS X 入去咧，呢支筆食到出到聲嘅，呢度最重要。佢俾到一個都幾唔錯嘅 surround 俾我。至於呢個 surround 係屬於邊隻格式咧？喺3巴個殼入邊已經話俾你聽啦。我哋呢支3巴咧係接收由電視傳落嚟嘅音效信號嘅。咁我哋反轉呢支3巴睇到咧，佢有兩種方法嘅。第一種最傳統嘅光纖線方法，但係我唔建議，因為光纖線只能夠足夠頻寬容許到耳仔水平聲度嗰陣聲音。頭先我講過 Dolby Atmos 咧係多咗一陣天空聲喺樓上嘅。由於唔夠頻寬嘅話咧，忘記呢條線啦，我哋就要用 HDMI 線一頭插落去呢支3巴寫住 ER HDMI 嘅插口，另外一頭插翻電視相對應嘅 ER HDMI 插頭。咁我叫呢個 Plan A 方案。呢支3巴除咗支持 Plan A 咧，亦支持 Plan B 方案。咩情況下用 Plan B 方案？就係通常講緊嘅係嘅電視機舊咗少少嘅，唔知點解佢永遠都冇辦法將個 Dolby Atmos 射落支3巴度，咁你就要考慮用 Plan B 方案。呢支3巴提供咗一個 HDMI input 插頭。聽音樂方面，我相信同大家一樣啦，都係以串流平台為主嘅。最簡單嘅方法，手機揀完首歌，無線形式射落支3巴度。咁呢支3巴喺呢個部門俾齊你噶啦。
無論你係用最普通嘅藍牙形式啦，唔理你邊個平台都用到啦。如果好似我咁樣用 Apple 手機嘅，可以用 AirPlay 形式啦。如果你用 Android 手機嘅，可以用 Google Chromecast 形式。音樂表現方面，以呢個價位嘅三巴嚟講咧，我覺得係滿意佢嘅表現嘅。特別我想提提個低頻，頭先睇戲表現好似冇乜時間講過佢嘅低頻嘅表現，合理嘅、理想嘅。當然你話要去到震到你入心入肺嚟計咧，咁可能你就要揾佢嘅大佬 Q990F。如果夜晚睇戲嗰陣時，你覺得個低頻太勁咧，Samsung 係容許你刪咗呢個十仔佢嘅，淨係用支三巴嘅 Woofer 去負責低頻。同埋有一樣要讚就係 Samsung 嘅三巴，全部個音量可以開到好大嘅，聽歌我覺得係舒服。高中低頻嘅 integration，整個 transition 咧，我覺得都做得合理嘅，唔錯嘅呢個表現。個左右聲音 separation 唔錯，出嚟中間個結像咧，我覺得都係冇乜太大挑剔啦。頭先睇戲我有講過用咩3 mode，嚟到聽歌用咩3 mode咧？試下用翻 standard mode， 因為 standard mode 係最冇咁多 processing 落個聲音度嘅。其實我攞呢支三巴 QS700F 咧，聽咗幾多 Dolby Atmos Music 嘅喎，大概比例係6:4甚至7:3比。咁當然你唔係首歌都揾到 Dolby Atmos 噶嘛。整體表現我幾滿意嘅，唔好忘記呢個係 3.1.2 嘅系統嚟嘅。我特別 Dolby Atmos Music 強調嘅空間感啊，都俾到我。嗱，呢套系統係跟咗一個手機 Apps 嘅，叫 SmartThings， 其實係 Samsung 成個Smart Home 平台啊，佢唔係淨係三巴，仲有電視啊、其他家電啊聯繫嘅。佢提供咗一個圖形界面俾你深入去改其中一啲設定啊，例如 Equalizer 啊、聲量控制等等。不過我更加想講嘅唔係呢個手機 Apps， 而係個實體 Remote 係可以控制晒你手機控制到嘅嘢。當然有一兩個 function， 我覺得喺手機度做會做得好少少，方便啲。特別我轉3 mode 咧，我唔係好想走入去個 app 數，因為又要打開着咗部手機，又要入個 app， 入完個 app 之後又要揀支三巴出嚟，揀三巴之後咧又要撳落去揀3 mode， 係多咗個圖像嘅界面。但係我拎住個 remote 已經即刻撳3-4下已經轉咗嗰個3 mode， 用翻呢個 remote 咧係仍然有佢必要性喎。咁所以呢度係優點嚟嘅喎，擴充性能亦係呢部機其中一個強項，加對後置嘅 surround， 令到你成個 Dolby Atmos 或者環繞聲體驗嚟得更加實在。而家後邊冇位放啫，定係你會搬大屋噶嘛？你搬大屋後邊咪第日可以預留啲位置放對 surround 咯，配合埋 Samsung 電視去玩啊，可以用盡你Samsung 部電視機嗰個喇叭同你支三巴連動埋一齊，提供嗰個聲音，特別講緊個聲音嘅高度咧，會再優化啲。呢支三巴 QS700F 連埋指定型號 Samsung 電視玩咧，除咗頭先 Q Symphony SpaceFit Pro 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功能嘅，包括遊戲模式 Game Mode Pro 啦，仲有我覺得都幾有用嘅就係 Wireless Dolby Atmos， 亦即係頭先講嘅 Plan A 方案，不過唔見咗條線。電視機同啲三巴中間再唔需要條 HDMI 線。咁我哋睇戲又要 Dolby Atmos， 甚至而家聽歌都可以 Dolby Atmos。我點知啲三巴係播放緊 Dolby Atmos 嘅音效呢？好簡單，拎起個遙控器，有個 I 字嘅 button 即係 information， 撳落去，你會見到你個三巴面板有盞燈嘅。藍色燈咧斬3下，就代表你而家係聽緊 Dolby Atmos 嘅聲效，而其他音效就可以走入個 Apps 入邊 click 落去呢個編碼嗰度咧，就會睇到啦。今次介紹嘅 QS700F 咧，我個人覺得幾適合一般用家嘅需要，特別係香港嘅朋友仔對空間嗰個要求同埋負擔咧唔係咁重嘅。無論放喺廳又好，特別係放喺房因為好多朋友仔同我講廳梳化拍牆又放唔到對後置，或者你放喺睡房度可能未必夠位放到一隻比較大嘅十仔咧。今次跟機呢隻十仔咧，可能幫到你喎。我試過將呢隻十仔咧放喺梳化底樓下咧，咦夠位放喎，同埋出嚟整體個感覺音效咧都唔錯。如果你而家屋企部電視機個聲效唔能夠滿足你嘅話，或者你想玩下 Dolby Atmos 咧，
呢套系統都可以考慮下嘅。嗱，雖然佢冇自帶嘅後置，咁但係佢設計上基本上一支巴、一隻十仔都已經夠玩嘅，都俾到一個合理嘅3.1.2 Dolby Atmos Experience 俾你。如果對呢條三巴 QS700F 仲有其他問題嘅話咧，歡迎喺下面留言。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三巴街。如果中意我今集節目，想我製作更多同類型嘅節目嘅話，識做啦，喺下面 comments like share，有你嘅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。希望下一條片再見到大家，拜拜。